Hello，多謝大家嚟探我啊！我係 Testing 媽咪 Crystal 啊。上次咧同大家行完呢一座咁靚嘅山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我住嘅呢一間屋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入嚟嘅走廊啦。呢邊咧就係飯廳，而呢度咧就係客廳。呢度咧就係個洗衣房。呢度就係你個廚房啦，你睇下幾大，可以喺度跳舞㗎。我哋嘅廚房同埋飯廳咧係喺埋一齊嘅，一定有張台俾你食飯㗎。我哋之前咧去宜家參觀嘅時候，好多個 setting 都會係廚房一邊，跟住另外一邊咧就係飯廳啦。咁呢間屋咧，因為已經有幾十年嘅歷史㗎啦，所以裏邊啲家私咧都好特別㗎喎，好似一個爐咁啦，去燒木㗎。你睇下，全部都係木頭嚟㗎。爐入邊就同普通爐差唔多咯。係咪好特別呢？唔知煮出嚟嘅嘢會唔會特別好味呢？不過呢一款嘅電熱板爐呢，就真係好難用啊！我哋平時香港用火啦，或者用電磁爐多㗎嘛。咁如果大家試過滾細嘢呢，即刻熄火，咁基本上佢就即刻唔滾㗎嘛。但係呢一隻電熱板呢，佢好神奇，我試過好多次。佢滾瀉咗啦，咁我計熄啦，即刻熄完之後咧，諗住佢唔會再滾瀉啦。點知佢成攤嘢嘔晒泡喎！因為咧佢一隻電熱板咧，你一熄嘅時候佢仲係好熱咯。我而家知道點樣用啦，就係咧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就會熄火啦。咁佢就用餘溫咧就可以將我嘅碟餸咧煮到熟噶咯。呢度嘅廚房必備咧，仲有呢個洗碗碟機啊，係咪好羨慕啊？可以唔使洗碗，睇下幾大？咩都可以裝晒落去洗㗎。而家廚房我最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張 sofa 啦。咁有時煲湯啊，或者煮餸啊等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坐喺度玩下手機，就太舒服啦。呢度咧就係個客廳啦，入嚟啦。客廳咧就有呢個現代化嘅按摩椅啦，又有好古色古香嘅燒木嘅暖爐喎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暖爐啦。冬天咧，成家人坐喺度應該會好暖啊！個收音機係咪好趣致、好古董呢？頭先講咧燒木個暖爐咧就喺度入木㗎啦，當我打開佢，唔知會嘢彈出嚟，好驚啊！嚟啦！哦，仲有一個門嘅。哇！原來咁乾淨㗎，可能屋主咧成日都會打掃。你哋掛喺度嘅電器會用咩牌子？原來呢度嘅洗衣機同電視機好多都用 Samsung 㗎喎，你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行上去2樓咯喎。2樓呢度咧仲係好整齊喎，因為我成家人咧都住上3樓，因為呢度咧地下同埋1樓咧冬天嘅時候咧係好凍㗎，等我哋過多1-2個月咧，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搬翻落2樓嗰度住，咁所以咧2樓咧而家好整齊啊！2樓呢度咧總共就有4間房啦，呢度有一間啦，呢間啦，呢度有一間，呢度有一間。
我咧就會住呢間房，我帶你大家入去睇下。點解我會揀呢間房呢？你哋入嚟睇下就知噶啦。因為咧喺度瞓醒，一起身呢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出邊好靚嘅風景噶啦。一瞓醒覺，望出去窗外邊，真係唔敢相信啊！呢度呢個露台仔可以行出去噶。出嚟睇下，坐喺呢個露台，跟住望返出去呢個風景。係咪一個夢寐以求嘅退休生活呢？佢呢度嘅窗呢係好特別㗎，佢會用雙層玻璃嘅設計㗎。因為呢度呢冬天落雪，-10幾度啦，落好多雪㗎。咁所以呢，如果用雙層嘅窗呢，就可以保暖好多咯。哇！出面嘅風景真係好靚啊！大女呢就話要瞓呢一間房，基本上都好大㗎，可以去做運動、打拳。呢間房呢，除咗一張雙人床之外呢，仲可以放到一個梳化、雪櫃、電視機，仲有 BB 床添啊！呢度係一個滑雪嘅度假勝地，原來 BB 都會滑雪㗎。呢度咧好多房咧都會附設啲水龍頭俾你去梳洗㗎，所以咧就算幾多人入住咧都唔怕去爭廁所啊！好啦，而家嚟到我哋住緊嘅3樓啦，你會見到好亂啊！開始近住呢個 heater 嘅位置咧，我就會用嚟晾衫啦，因為佢啲衫咧有 heater 就好快乾啦。咁如果係天氣好嘅咧，就會晾喺出邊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瞓緊呢度啦，咁。同下邊最大分別咧，就係當你瞓醒嘅時候，你係要好小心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撞到個頭噶啦。呢間咧就係我大女而家住緊嘅房啦，佢有好大嘅櫃啊，可以裝好多衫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喺大阪嗰陣時買嘅美少女袋啊。咁衫類嘅其中一個好處咧，就係當你想用一樣嘢，但係你又唔好意思去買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慫恿佢去買啦。咁你咧就可以攞嚟用啦。你已經被錄音啦。好啦，呢度係廁所啦。咁廁所咧有個天窗嘅喎。如果你屙鋪鋪咧，就唔怕臭啦。哎呀，同埋呢度都會撞親個頭。咁我哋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如果落雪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一路去廁所，欣賞呢個雪景，係咪好浪漫？要過呢個低成本同高質素嘅生活咧，就係有個秘訣。買嘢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買啲睇唔明嘅，例如呢咁。我呢兩支洗頭水咧，只係過6歐羅啫。如果我要買一啲睇得明嘅美國牌子咧，最少啊就係都要4蚊歐羅啊。呢個咧就係3樓嘅廚房啦。咁咧同1樓咧係一樣㗎，佢都係會有地方俾你煮嘢食啦，亦都會有地方俾你坐低食嘢嘅。咁我哋平時一家人咧就會喺呢度食飯啦。呢一隻咧就係奧地利大家好常飲嘅啤酒
佢呢只係得2% 酒精啫，仲有檸檬味。我都成日飲，有大樽裝同埋細樽裝，基本上我哋開 party 就會飲嘅。咁呢隻細樽裝嘅樽蓋呢，基本上呢，用手呢擰就係擰得開㗎啦。喺奧地利呢，啲人係會直接開水喉就飲水㗎啦。之前呢，我兩個同學仔話點解我哋屋企會有凍水？喺我哋呢度一開水喉呢杯水呢，基本上就係好凍㗎啦。哇！出邊嘅風景咪好靚呢？出邊都係個露台嚟嘅喎，我哋出去睇下。有條坑呢，俾我哋種花㗎。我哋咧都買咗一盆花返嚟應景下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開埋個鈴啊！拜拜。